喂，你成嚿都擔走嘅。大家好，又係我Big Boy啊！今集我哋一齊整一個法式甜品啊，朱古力梳芙梨。咁啊，梳芙梨嘅法文咧就係 soufflé 啦，意思咧就係膨脹啊，又或者咧隆起咁解啊。正正咧就係形容咗呢款甜品咧入焗爐入面咧脹起，然後咧有一個輕盈嘅姿態咁嘅。咁啊，梳芙梨咧就源於呢個18世紀嘅法國啦，當時咧就係由一班名廚咧去一齊創作出嚟嘅。咁啊，就係用呢啲蛋白咧去打發啦，然後焗完之後咧就變咗一個咧好蓬鬆嘅甜品啦。去到今日咧，仍然好多餐廳咧會 serve 呢個甜品嘅。咁當然咧就有好多唔同嘅口味啦。今次咧我哋就會做一個朱古力嘅口味嘅，同埋咧我哋仲會用一個簡單嘅方法咧去整一個雲呢拿嘅雪糕啊，帶有呢個天然嘅雲呢拿清香啦，配埋呢個梳芙梨嚟食咧，一冷一熱，超級正。咁整之前都係嗰句啦，記得 subscribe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 啊！如果唔想錯過任何美食，記得撳住埋側邊嘅鐘仔，同埋俾個 like 呢條影片啊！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去整朱古力梳芙梨啦！自製雪糕梗係用新鮮嘅雲呢拿豆啦，我哋將一條雲呢拿豆切開一半。然後刮晒裏面嘅雲呢拿籽出嚟，跟住我已經準備咗500毫升嘅鮮奶油啦，將啲雲呢拿籽擺晒入去。咁當然剩低呢個雲呢拿豆嘅外殼都好有味噶，我哋唔好嘥，擺埋落去。然後開火，將裏面嘅雲呢拿籽攪勻佢，再煮到佢滾起。滾起咗就可以熄火攤一攤涼佢啦。期間我哋準備一碗冰水之後用嘅。跟住我呢度已經有60克糖同埋100克嘅蛋黃。咁用蛋黃嚟整就係一個法式嘅雪糕做法嚟嘅。加蛋黃有咩好處呢？影片嘅最後我會詳細少少同大家講解下嘅。我哋將呢個蛋黃同糖撈勻佢。咁頭先煮好咗嘅鮮奶油已經攤凍咗3分鐘啦，而家大概係60至70度左右。我哋將呢個鮮奶油一邊慢慢倒入去個蛋黃度，一邊攪勻佢。呢個做法我哋叫做調溫，目的係要俾蛋黃能夠慢慢適應高溫。一陣再煮佢嘅時候就冇咁容易變成炒蛋噶啦。我哋將全部鮮奶油倒晒入去，跟住將呢一個混合物倒翻入去個鍋度。然後我哋要再次煮佢，今次我哋開個細火，我哋要煮到佢介乎82至85度，所以最準確嘅做法就係用溫度計啦。期間我哋用個膠刮一邊攪拌，一邊刮下個鍋底，以防有任何黐底嘅情況發生啊。嗱，如果你真係冇溫度計，我哋都可以從一個特徵大概知道佢究竟溫度夠未嘅。你見佢而家溫度未夠嘅時候呢，表面係會有一層泡泡喺度嘅，但係當佢煮到過咗80度之後，你會見到表面大部分嘅泡泡都消失晒啦，咁樣就代表佢已經大概到達82至85度呢個區域噶啦。呢個煮好咗嘅混合物，我哋就叫做 crème anglaise 啦。咁一煮好咗，我哋就即刻將個鍋浸入去頭先準備好嘅冰水度，等佢可以快啲降溫，冷卻到大概室溫咁嘅溫度就 OK 啦。然後我哋就可以將呢個 crème anglaise 過篩。最後得到呢一個絲滑嘅 texture， 咁就可以拎去製作雪糕噶啦。我呢度有一個廚師機跟埋嘅雪糕內膽，咁呢個內膽我喺1日前已經擺咗入冰箱，雪咗超過24小時噶啦。裝好晒啲部件就可以開個低速，然後將我哋嘅 crème anglaise 倒埋入去，大概攪拌20至30分鐘，直至到變成雪糕咁嘅質地。好啦，我個雪糕已經攪咗25分鐘啦，咁點知佢得未呢？通常我會做一個測試，就係攞個匙羹滗一個 rocher 出嚟，如果好完整地滗到出嚟嘅話，就即係話呢個雪糕已經完成啦。咁喺度順便講埋 rocher 同 quenelle 有咩分別啦。rocher 其實就係用一個匙羹塑造一個光滑嘅橄欖形出嚟，至於 quenelle 就係用2個匙羹去整一個橄欖形出嚟，通常外表咧都會粗糙少少嘅。如果大家有印象嘅話，我哋之前整 QQ 麵嗰條影片咧，入邊嘅蟹肉就係用咗 quenelle 呢個方法嚟到塑形噶啦。
好啦，咁整 rocher 係咪一定要用專屬嘅匙羹呢？咁當然唔係啦，我呢度有隻普通匙羹。首先要用啲暖水整濕咗佢先，然後個方法就係將匙羹背對住自己，再推個匙羹出去，然後轉個180度，再滗翻嚟自己嘅方向。咁樣就可以得到一個順滑嘅 rocher 噶啦。我哋先將呢個雪糕擺入冰箱，一陣再用。跟住我哋就開始整梳芙梨啦。首先用啲牛油搽勻模具嘅表面。今次呢個食譜可以填滿3個呢啲8.5 cm、容量大約140毫升嘅模具。然後我哋做一個好重要嘅步驟，就係用個掃將裏面邊位嘅牛油由下而上咁掃上去。咁樣向上掃嘅動作，能夠引導我哋嘅梳芙梨一陣喺焗嘅時候，沿住個模具嘅邊緣垂直向上升嘅。跟住我哋倒啲糖入去，然後再一路轉個模具，一路將多出嘅糖倒返出嚟，最後拍佢幾下，將多餘嘅糖拍走。將呢啲模具擺入雪櫃先，一陣再用。跟住我哋就做梳芙梨嘅基底，叫做 panada。我哋先將牛奶煮暖佢，暖就夠噶啦。期間我哋煮溶18克牛油，然後加入18克麵粉。跟住就好似煮 bechamel 咁，攪勻佢，煮成一個白面糊醬，煮到佢起晒泡，好似咁樣。同時我哋嘅牛奶都暖咗啦，我哋就可以將牛奶倒入去呢個白面糊醬度，一路細火加熱，一路用個攪蛋器攪勻佢。我哋煮到佢變成黏稠嘅狀態，就係咁樣，然後就可以熄火。再加入黑朱古力，撈勻佢。加咗黑朱古力之後，佢嘅質地會變得再濃稠啲嘅。我哋先放涼2分鐘，然後就可以加埋蛋黃入去。呢個食譜會用到3個蛋黃嘅。再將佢徹底攪勻，再俾大家睇下依家個 texture 啊，個質地依然係比較濃嘅。咁我哋擺埋一邊先，一陣再用。呢個時候我哋預熱焗爐去到200度，跟住就可以開始製作蛋白啦。將蛋白倒入一個大碗度，由於只係得3隻蛋嘅蛋白，所以我索性用人手去打發就算啦。先將呢個蛋白打到2倍大，當佢接近一個軟性發泡後，我哋就可以分3次加入糖啦。呢個時候，中意食蛋嘅喪 B 又忍唔住要嚟監測進度啦。你可唔可以幫我搞啊？最後我哋打到個蛋白挺身為止，就係咁樣，整到個尖端出嚟而唔會向下彎嘅，咁樣我哋嘅蛋白霜就準備就緒啦。跟住我哋攞翻個 panada 出嚟，將佢攪勻變翻順滑先。先將1/3嘅蛋白霜擺入個朱古力麵糊度，然後繼續用個發蛋器徹底攪勻佢。跟住為咗方便之後嘅操作，我會將佢轉移到一個大碗度，然後加入剩低嘅蛋白霜。今次我哋用個膠刮由外而內，一邊打圈翻滾，一邊撈勻佢。咁樣做嘅目的係要盡量保持蛋白入邊嘅空氣，咁樣焗完出嚟個梳芙梨先至會夠豐盈噶。當啲蛋白霜都普遍撈勻晒之後，個梳芙梨麵糊就完成噶啦。我哋喺雪櫃攞翻啲模具出嚟，將麵糊填滿啲模具去，跟住我用一把刮刀將表面抹平佢。再用手指公喺模具嘅邊緣抹一圈。如果你抹完一圈之後個梳芙梨冇留低一個圈痕喺度嘅話，就即係話你嗰個麵糊太稀啦，咁樣多數焗完出嚟都會失敗嘅。最後我準備咗一個淨係得雞蛋同少少麵粉嘅9攪版梳芙梨，擺埋入去一齊焗。我哋用200度焗佢15至18分鐘。焗緊梳芙梨嘅期間，我哋準備些少糖霜、之前整好嘅雪糕同埋少少熱水用嚟滗雪糕嘅。焗咗17分鐘，我嘅梳芙梨出爐啦。我哋立即喺表面撒啲糖霜。如果你冇整到雪糕嘅話，
咁樣就可以食噶啦。梳乎厘就梗係要趁熱品嚐，立即切一切開俾大家睇下中間先，結構同質感睇落都非常之理想。再加埋我哋嘅自製雲呢拿雪糕，呢度朱古力梳乎厘配雲呢拿雪糕完成啦，非常之香。擺喺面前嘅時候已經聞到好大陣朱古力味啊！咁今次咧我就係用呢個70% 嘅黑朱古力嘅。咁啊，如果你驚苦嘅話咧，你可以用54%啊之類嗰啲都 OK。又或者咧糖嘅比例咧去加多少少。今次咧我就用咗25克嘅糖啦。咁啊，你如果中意甜啲嘅話就30克左右都 OK 嘅。咁但係我自己咧就覺得咧呢個甜度咧就應該已經係好足夠噶啦。仲有我哋個99梳乎厘，你一齊試噶啦咩？好唔好？Cheers！ 好，1、2、3 ，OK。喂，你成嚿都擔走嘅，喂，上嚟食啊！冇晒啊，咁就5秒就已經食完咗啦，冇啦，我都未食第一啖啊，太好味！面頭咧食落去嘅時候咧係有陣脆嘅口感啦，入邊係一個非常之 fluffy 嘅空氣感蛋糕質地啊。個雪糕好好食到，加蛋黃嚟做嘅雪糕咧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嘅法式嘅做法嚟㗎。個好處就係咧，佢嗰個 texture 咧會更加綿密啦，攪嘅時候咧，佢係比較少啲結晶體嘅，更加容易咧搞到一個好 smooth 嘅雪糕狀態出嚟嘅。的而且確咧整出嚟嘅雪糕咧係更加滑嘅，同埋喺味道上面咧更加濃郁啦，更加香嘅。同埋大家見唔見到嗰個梳乎咧係垂直咁樣升高嘅？咁咧呢個係有好多唔同嘅因素咧 combine 埋一齊，令到佢咧係可以垂直升高得比較靚嘅。第一樣最重要咧就係頭先我哋去用嗰個牛油咧，話俾呢一個梳乎你聽，你要垂直升高，所以咧我哋咧用嗰個掃咧喺個碗邊嗰度掃咧向上全部咁掃，升嘅時候咧就會跟翻住呢一個牛油嘅 direction。咁樣去升高啦。另一樣咧就係我哋嗰個 patata 煮嗰個牛奶同埋麵粉嘅時候咧，唔好煮得太稀啦，變咗你最後撈埋嗰個蛋白之後咧，就會變得更加稀噶啦。好啦，今日嘅影片咧就到呢度啦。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啊、comment 同埋 share 出去。仲有就係咧，如果咧大家想參考更加多嘅食譜咧，歡迎瀏覽 bigboysrecipe.com 上邊有超過300個食譜咧，可以俾大家慢慢睇嘅。咁我哋就下一次再見噶啦噃。拜拜。